歡迎大家嚟到呢個咧，呢個叫做死灰復燃版嘅 Slam Talk 嘅 podcast 啊。咁咧就喺個多位呢個努力之下咧，呢個節目咧死咗幾耐啊？咁死咗差唔多2年啦，差唔多係。咁啊，今日咧希望係能夠翻山啊！咁當然唔翻山一止係嘛？集咧，你去英國去咗幾耐？咁話咁3年幾4年嘅咯就你，咁咪係啊，我哋係啊。你記唔記得啊？我哋每年有做一集噶嘛，咁就叫佢未死噶嘛節目，係喎，係喎，係喎，未咁計嘅。死噶嘛，咁 梗係啦。咁 OK。喂，咁即係個節目變咗1年1次啊，定1個禮拜1次嘅啫。咁佢始終喺度就未死噶啦，係咪先？咁啊嚟緊希望咧就係會。呢個就好，我唔係好敢講啊！1個禮拜我哋 keep 翻有一集嘅，係啦，就有翻呢個 Slam Talk 嘅 podcast 嘅。咁1個禮拜1集咧，係一個其實又唔係好奢侈，以前就真係一定做到噶啦。咁啊，而家大家我哋呢度在座咧，其實有呢度今日有4位主持啦，係啦。咁啊，或者介紹下先嚟，喂，唔係一陣完全都唔知啊，第一次聽啊，更加係啦。咁我咧小弟咧。就係阿叔咧，就係呢個 Slam Talk 嘅長期節目主持啦，係啦，打躉啦咁樣。咁就仲有係我哋幾個有2個又係都有翻咁上下長命嘅 Amin 啦，其實就係 Oliver 啦，同我打個招呼啊 Oliver。Hello，大家好，我係係啦， Oliver。咁仲有怪談式嘅阿 Toby 啦。你話呢把聲好正常啊！咁我哋仲有重金禮聘呢個喺台灣啊，係呢個非常熟悉嘅籃壇啦，同埋咧有其實好多嘢嘅。你如果有 follow 佢有個 page 咧，咁佢唔止寫籃球嘅，咁咧就係你想我點稱呼你啊？唔使啦，Jack 咪得咯，即係係 Jack，都係一個路人嚟嘅啫嚇。都係一個稱呼嚟嘅啫，路人就唔係啦。係啦我想話跟住呢個節目你打識㗎啦，其實就係即係拉咗條友仔上船咧，跟住就喂我哋就坐埋啊，你揸船㗎啦咁樣，係啦。咁 OK，希望啦，即係呢度再開始啦。咁喺嚟緊嘅25、26球季係啦，咁啦，我哋大家咧都可以都 keep 得住呢度火係啦，每個禮拜咧同大家做一次嘅 broadcast 嘅。好咁嗱，我咧其實嗰個崗位好清晰嘅，你見我開頭講咁多嘢咧，跟住之後就唔使講嘅，因為係咁啊。今集大家數咧，我以前咧做咧喺暑假咧，咁啊開季之前咧嗰2集咧，都係嚟嚟去去咧都係做同一個 topic 嘅，就係嗰啲咩東西岸實力預測啊之類嗰啲啦。咁其實呢個節目即係每年做呢 part 咧，同埋其實你嗰啲好多唔同嘅 page 啊網頁咧，都一定會寫嘅。但係其實呢啲循例好公式嘅啫，因為你開季你唔做又唔係咁，但係做咧其實咧好多時咧都寫嗰啲嘢同季尾啊完全另一回事嚟嘅。咁尤其是我講嗰啲添，咁啊唔好彩啦嚇。喂，咁你等陣先，你咁講係咪你想搞啲新意思？今集就直接估冠軍啊！即係同人唔同嘅，唔估開頭啦，我直接估冠軍係咪啊？咁又唔得，咁都有個過程嘅，我哋要係有個過程嘅咁樣。咁我今集咧，其實咧我就預計啦，我哋先講一講咧東岸大家啲可能熟悉或者係心水嘅球隊啦，叫做咁樣咯。咁大家都有一兩隊喺手，或者其實東岸咧就從呢幾年咧都唔係我自己咧心水或者會成日睇嘅即係嗰啲球隊都好少睇嘅。其實係東岸，唔知個可能係東岸究竟我唔知啲球星可能唔係好啱啦。咁 anyway 啊嗱，咁啊我一陣逐隊講啊，速進入今日嗰個題目啦，係啦，就係咧東岸 G1 review 係啦。咁雖則大家咧，即係我哋都幾位咧，好明顯都唔係一啲好忠實嘅東岸球迷，唔係除咗騎士嘅 Toby 係啦。咁其實今年咧嗰個點講咧，嗰個局勢咧，其實東岸其實我覺得年年好似尤其是呢幾年咧，都唔係都差唔多，不過今年咧就特別啲。譬如上年即係有2隊
叫做強隊啦。嗱，溜馬同埋波士頓都即係叫做有一個主力咧，係嚟緊係咪呢季Tatum 同埋呢個 Haliburton 都係打唔到嘅，想問係咪係啊，成季唔得㗎啦，打唔到㗎啦？已經係成季㗎啦， 90%咯，係啦，係90%咯，其實即係我諗下，其實呢兩隊係咪又可以即係又未到完全你可以唔理佢咧？但係你話喂冇咗個靈魂人物咧，我諗喺溜馬方面咧，我覺得嗰個我唔知個影響好似會大過波士頓，會唔會咧？我想講其實溜馬係冇咗兩個主將添，唔會喎，即係 Miles Turner 係啊，係啊，兩個走埋，而家取代嘅人係Jeff 灰熊嗰個中 Jeff 鋒， Huff 灰係啦。熊嗰個中鋒，如果 Huff 係叫係喎，你講起阿媽後備，係喎，佢都走埋喎，佢過咗公鹿啊嘛係嘛？係啦，公鹿搶係啊人成功，但係我純粹覺得咧，溜馬即係其實一開始 Wilson 講咩上年嘅強隊係季後賽係咯，但係 season 應該唔會太多人覺得係大家都睇唔到，喂，去到但係佢太多人打到去 final 講，我都冇辦法話佢唔係咁，佢仲要喂打到去即係咁點講啊？要阿 Haliburton 傷爭少咗，少就喂先真冠軍啦係好似唔夠抽咁，我都覺得要喺個季後賽對呢隊波，即係上年嗰陣時啊，真係另眼相看嘅。但係而家你話真係冇咗兩個主力嘅話咧，呢隊波我覺得係一個 question mark，同埋我覺得即係今日我諗我唔會 focus 喺佢哋度先咯。波士頓咧，其實都唔係第一次叫做冇阿 Tatum 在陣啦。不過呢次就真係成個 season 你都要冇佢啦。咁但係佢嗰個點講咧？佢個因為佢冇咗阿 Tatum 啫，佢仲有阿 Brown 喺度啊嘛。你問我其實成日啲人都話我起碼我係咁諗啦。有時我係咪覺得需要佢兩個係同一隊咯？但有時係我覺得，即係你話冇同埋事實冇咗一個，會唔會仲容易搞咧？呢個話題係由我哋以前仲喺葵興做節目已經講緊啦，即係究竟 Jaylen Brown 同 Jason Tatum 係咪應該去拆火？即一路都有好多人都有好多 question mark。咁而家就係而家今季咪就係睇到，即係 Jaylen Brown 如果佢係孭重飛嘅時候，佢可以攞到一個咩表現？即係佢可唔可以做到一個絕對核心咯？即係我覺得都今季都可以睇下，係咯，睇下呢樣嘢咯。其實即係以好多 Boston 其係你講實都大執咗好多人嘅，即係清走咗 Jrue Holiday 啦，Al Horford 係基本上就硬嘅跟住咁成個內線其實基本 KP 成個內線基本上冇人咁滯，係啦，因為以往都係 Tatum 打內線嘅基本上。Sam Hauser 係咪仲喺度？係啊，波士頓。Sam Hauser 仲喺度，但係換嚟咗就係。但係由 KP 同 Horford 都冇埋，跟住變咗係 Sam Hauser。所以你安德就變咗 Alvin Simon 咯，呢個算係中世代嘅球員。咁你話佢可以 carry 成隊又絕對唔係啊，但係佢得分能力都即係絕對比Holiday好，即係可能基本上係 Holiday 嘅相反咯，係啦。但係可能我覺得關賣盤事嘅，其實即係賣盤啦，即係隊完個冠軍咪賣咯，賣完咪大家休息下先啦咁樣。啊係喎，我哋而家呢隊波有咁唔係香港人嚟嘅添，澳門人嚟嘅，其實都係啦，入主隊波啊，大佬，真係唔講得笑啊！呢單嘢係咪先？咁啊，但係嗰啲唔講住啦。但係我嗱呢兩隊，我覺得咧，我唔會即係我哋唔 focus 住，因為咧實在咧，我覺得呢啲我其實以前做過好多集㗎啦。呢家咧我哋成日咧好似好乸勁咁咧，又分析晒啊，又話佢下季點啊咁。其實一出嚟咧，只要聽翻嗰集垃圾到不得能嘅，係啊。好啦，所以咧呢啲我 skip 咗佢先。我開季嘅時候，我哋再諗下，再睇下，如果有高手話可以未開季之前咧講對波係，即係我成日都話
啲人咧好中意咧抽秤你咧，你哋啲人之前講過咩噶嘛？即係我或者咧有啲咩事咧就話都話咩噶啦。嗱，我哋成日都話你咁勁啦，你開季之前咧講到俾我聽，講你係勁，你唔好開完季啊，跟住又喺度抽秤，人哋話都話唔係噶啦，係跟住你我講先，我話波士頓同溜馬係應該入，我覺得入到 play-off。咁東岸喺東岸嚟講入到應該都嗱溜馬我就溜馬我 question mark 啊，波士頓我就有信心啲，係啦，我條手帶咧我揾翻出嚟啦，咁咧係啦，專手帶啊，咁睇睇先，唔係咁佢喺度等陣先嗰陣時，我又想補充下啦，即係其實舊年嘅，即係我想帶埋落去比較 hit 嗰啲球隊啊，即係因為 Knicks 咧，我哋今日嘅派籌咧，其實就冇乜，唔係話好 focus 講嘅，但係 Knicks 咧個陣咧，其實都依舊係咁齊整嘅，其實講真，係啊，咁我自己覺得其實佢哋入季後賽梗係冇問題啦，甚至可能前4啦，即係可能我自己諗，咁但係去到邊咧就阿 Wilson 好似應該都有留意 Knicks 嘅，所以即係等陣可能佢會講。我覺得阿 Jap 係前4都其實都相當。你講東岸係咪？你講東岸前4啊？係啊，東岸前4冇問題啊。東岸前4你都好保守啊！我覺得真係演播好保守啦，穩陣因為咧，如果喺即係我睇 ESPN 咧，佢係喺成個聯盟裏面咧，佢而家呢個唔理佢點排啦，佢哋而家暫時咧，佢寫咧係排第3嘅，佢哋覺得係咁。唔係因為點解我會咁講咧？因為係因為而家講緊排名啊嘛。咁咧佢換咗 Mike Brown 咧，我有少少擔心嘅，其實。因為反而你係擔心喎。係啊，我係有少少擔心嘅，即係Mike Brown 嘅風格咧，即係其實以往俾我就以為好防守啦，但係去到 Kings 咧就直頭係唔知變咗進攻大師啦，係啊，進攻大師啦，咁然後係啊，咁然後個問題就係一個咁進攻 open 嘅教練同鐵碎比，而佢哋以往嗰個默契亦都要重新再建立，咁未必可能會有啲影響嘅。但係我唔係話佢實力弱咗啊，即係只不過係大家要揾啲時間去再揾翻嗰個默契翻嚟啫。嗱，咁呢個係即係點講咧？即係紐約人呢兩季啊，其實都不斷咁即係叫做補強啊、增兵啊又好點都好啦。其實由 Day One 你話將即係喺小牛度簽咗阿賓神翻嚟咧，咁佢哋好似就即係嗰副 engine 就已經 touch 咗啦，係啦，佢哋覺得哇，佢哋已經揾出一個點講咧，一個 star player 係啦，一個話即係 face of 嗰個球隊嘅人翻嚟啦，已經係咁。跟住你話我再估唔到嘅咧，其實咧就係咧佢即係跟住係將阿 Randall 放走咗，跟住換咧係啦，阿 KAT 翻嚟咧，呢個我覺得係即係點講咧？我嗰陣時我唔知啱唔啱啊！老實講，我唔敢諗佢喂得唔得啊？因為佢送走咗阿 Randall，仲有以前呢個打勇士嗰個係阿 DiVincenzo 係啦，咁放走兩件，其實喂都真係有翻咁上下作用嘅球員啦。你換一個 KAT 翻嚟啦 ，KAT 你夾唔夾到個分神？我覺得係即係當時係一個問題啫。但係你出咗嚟嘅效果，你問我係咪好好啊？嗰個 chemistry 有冇啊？其實我又睇唔到有咩 chemistry 嘅。但係總之你擺兩件，即係你今時今日嘅 KAT 你擺出嚟咧，就你擺兩件喺度，我覺得其實都好嚇人嘅。其實嗰個陣容已經係除咗因為你而家阿 KT，我諗你見到呢兩季咧改變嘅就係即係除咗唔使再成日會俾人哋用咪咪圖啦，話佢好 soft 啦，即係起碼你感覺到係啦硬淨，即係呢個係一個成熟咗嘅版本，即係一定係比木狼之前嗰個啦嚇，成熟咗版本嘅一個 KAT 啦。咁兼且
佢嗰個火力個進攻咧，係亦都係比當年係好咗嘅。其實兩樣我覺得都真係增強咗嘅。咁所以佢而家補充咗呢個位置落嚟咧，你其實見到上年嗰個即係嗰個作用啦。咁今年譬如之前咧，其實佢亦都已經簽咗啲人咯。咁所以你問我，喂，其實佢喺嗰個成個組個球隊嘅實力咧，仲有其實再之前仲有 O.G. 係啦 ，O.G. Anunoby 呢紮其實我都係我覺喺個聯盟裡面咧，你問我係話人工，我唔係淨係想睇人工啊，即係我覺得係好有實而不華，又有翻咁上下力嘅球員咯。咁我唔知你問我而家喺譬如頭先波士頓而家重組緊，又兼且傷咗一個主力嘅情況之下，你問我溜馬更加係 question mark 啦。你講咧，喺東岸紐約人，我如果唔好話頭四啊，我諗唔係第一就第二㗎啦。你問我除非我口臭嘅啫，咁冇計啦。咁但係咧，你問我，我覺得係去到第一同第二嗰啲位㗎啦喎，已經係。如果你問我第一啦，你問我咪冚落去騎士咯。你問我即係第一、第二嗰隊爭，我係覺得騎士同埋佢嘅啫喎。我感覺咁有請阿 Toby 啦，騎士就亂講我騎士先。喂，騎士前可唔可以幫我講埋？你講啊，報一報啊。埋就你，因為啱啱開場嘅時候，阿 Jab 就講話即係 Mike Brown 嚟咗係一個 unknown 啦，即係對於今季 New York，其實我覺得 New York 個陣容咧係非常之現代艦隊嗰個 concept 嘅，就係佢哋嘅人腳好平均，即佢稱起上嚟，其實我諗聯盟我諗唔講啲好咩咧，Top 100入邊，我諗佢個 starting 入邊咧，可能至少有4個係屬於聯盟 Top 100。即係你話 Josh Hart 唔係？即係佢個陣容係我唔知啊。Josh Hart 可能未必得入到100咯。即係但係其他嗰幾個，我覺得係應該聯盟 Top 100嘅球員嚟嘅。咁然後就係其實上季點解 pay off？ 我會覺得係會輸俾溜馬咧，就係因為佢咁啱撞正一隊同佢一樣都係打整體戰嘅球隊，而溜馬整體戰係比佢更加出色嘅。即係我會覺得係鐵保頓嘅用人會令到佢喺 pay off 嘅時候會越嚟越守緊，即會越嚟越將個球權集中咗翻俾 Brunson 去處理。而忽略咗，因為OG 啊、Bridges 啊、Cat 啊，或者係 Josh Hart 啦，其實佢哋呢啲球員本身都係有一定嘅，即係我會佢個本身球員係有一定嘅威脅度咯。但係即係應該係要打一個叫做全民皆兵，同埋佢特別係同埋就係今季就係轉咗 Mike Brown 嘅時候 ，Mike Brown 喺Kings其實佢係散靚咗自己招牌噶嘛，就係佢嗰年嘅 Kings其實係非常之好睇嘅，即係都係有一種全民皆兵嘅感覺，亦都係將 Sabonis 係搖身一變咗聯盟頂級中鋒啦。即之前未嚟，即係 Mike Brown 未嚟之前咧，其實Sabonis 係我覺得未有嗰個氣場出嚟，係嚟咗之後。Force 同埋 Sabonis 嗰年係真係好 sharp 嘅，咁所以我其實我會有少少對應翻落去就係Brunson 同埋 Cat 會唔會今年會再 outstanding 啲啦？咁但係當然啦 ，pay off Mike Brown嘅領導能力係我懷疑嘅即係有少少懷疑嘅，但係我覺得 season 上面，我覺得係即係換咗教練之後係會整合咗成隊波，係應該會傾向係。因為你問我咧，其實個隊波換教練，即係最主要原因，其實即係都係要其實佢嘅成績唔差嘅，上年都已經破咗個齋缽，起碼哇咁多年冇入去過東岸嘅決賽入咗啦。咁但係好明顯球隊係唔滿足啦，因為而家嗰個人腳啊同埋個深度咁緊要咧，佢如果即係再係用阿 Tip 嗰套咧，其實佢已經改咗啦。我想話佢已經比以前我認識佢已經係好咗啲㗎啦，係啦。咁但係冇打48分鐘啊嘛。咁但係好明顯係即係明顯係唔夠嘅話咧，咁
Mike Brown 應該就會帶到呢個轉變翻嚟。咁當然啦，即係而家只不過就睇下佢可唔可以就食唔住。喂，佢喺 Kings，我覺得佢都即係叫 no matter 啦，可能係啲球員成就佢或者 whatever。但係呢度嘅球員係更加即係嗰個裝備更加好嘅話咧，我覺得對於佢嚟講應該可能更加會發揮到嘅。係啦，咁我諗呢個就係佢今年紐約人最大嗰個呢個叫做要睇嘅看點咯，係啊，反而係呢一度咯，究竟會點樣轉咯？咁你話至於我諗跟住咧就可以講下第二，即係我覺得跟住係騎士啦。阿 Toby，你覺唔覺得騎士即係都係應該唔係第一就第二嘅先東岸？騎士直頭要劍指冠軍咯 NBA，哇！即係基本上係不成功就會拆隊噶啦，係啦，即係第一個今年都可以咁講，你因為其實已經係兩季，其實都講即係出成績好好啊，係啊，兩三年嘅但係咧喺個 playoff 衝出嚟咧都係就係爭啲咯。係咯，就係永遠都爭咁啲。應該上季 playoff 應該都幾好失望即係騎士俾我感覺。4-1其實我接受到輸嘅，但係純粹個內容同 season 打出嚟，即係都幾大差別嘅。即係雖然 Pacers 上年狀態非常之好嘅，但係感覺上就係啲球員發揮唔到佢哋應有嘅水準咯。即係呢個態度其實係過往幾年都有發生過嘅，即係 under JB Bickerstaff 呢個教練底下，咁佢 season 嘅其實個 mentality 係 OK 嘅，即係一到playoff 咧，好似俾人淋借晒啊！即係 OK，即係連 Jarrett Allen 呢啲 tough guy 咧係變咗，甚至係 softest 嗰個咯，係即係唔知嘅，我唔係我 feel 到嗰個慘。我想問一問 Toby 會唔會覺得騎士喺 playoff 難有一個好成績係因為佢哋兩個後場都比較矮咧，即比較矮小，防守冇咁好，防守冇咁好，你會唔會覺得係呢其個係實我覺得係進攻問題多過防守。即係當然防守有佢嘅缺點嘅，特別係 Darius Garland 容易俾人打 mismatch 啦，但係始終後邊都有人幫佢嘅 Mobley， 即係甚至乎係上季加入嘅 DeAndre Hunter。咁 Allen 唔使講，Allen 同 Mobley 係基本上係雙塔，都鞏固咗騎士防守好幾季嘅。咁防守效率都上年都應該有第8嘅，係咯，即係算係前列嗰度咯。反而進攻嗰度比，因為騎士上年 season 嘅進攻效率係第一噶嘛，係，但係一到 playoff 似乎就得翻 Mitchell 喺度打波，即係當然Darius Garland 有傷啦，即係佢個拇指啊。係，即係咁啱 off season 先做咗手術，好似要唞3-4個月，即係基本上係下年season 都會缺陣一段時間咯，係咯。明。但係咧，你隊波咧，嗱，我好贊同嘅，其實咧，即係喺 season 你咁，即係哇，東岸一哥嚟噶嘛，係啊，打到曉飛嘅，去到 playoff 咧。係啦，即係呢個係衝唔過嗰個，我唔知係一個關口啦。咁學你話齋，其實咧真係如果球隊，但我見咧，因為你成個即係 so far 咧，你哋都冇做過啲乜嘢交易㗎。冇，因為基本上用唔到嘅呢個 roster。簽咗 Lonzo Ball 咯，係啊 ，Larry Nance 咁打 Larry Nance 都唔係當年嗰個，唔知佢而家仲有幾多啦。Lonzo Ball 又係啦，大佬喺架車，即係又喺個車廠，即係炒晒車啊，真砌翻出嚟嗰啲啦，又係。咁所以就嚴格嚟講，我哋睇唔到佢一個喺即係喺嗰個人腳啊，有啲咩提升啊？咁你如果靠翻呢一班咧，咁你問我覺得其實你再同埋你又冇再換教練團隊冇換啦。冇。咁
其實你問我，我覺得佢今年咧好大機會咧，其實咧都係咁上下嘅喎。同埋如果仲要喎 provide 一啲你唔好即係望佢哋有啲咩傷患啊！你對波同埋即係譬如阿嘉倫啊，仲有邊個？我記得有啲人傷。係啦，實有啲人傷喎。你對波唔係，就算嗰班人雖則唔係好年紀大啊，但係即係總有一啲傷患嘅喎。本來我話喂，你班原先即係呢2年啱跟成啦，大佬打到砰砰聲。但係咧一傷幾個月啊，或者去到即係 pay off 又係啊，我想講 Max Jones 都無啦啦話要傷3至4個月，嚇係好離奇啊！唔知點解無啦會傷到。所以你話咧呢一季如果我諗啊，如果唔好話去到即係 pay off 啊，我唔肯定佢，譬如話而家暑假佢冇動作啦，我唔知啊。咁如果佢係想真係有啲改變嘅衝冠咧，我覺得佢可能真係需要喺季中，我唔知會唔會有啲動作啊，或者點樣，純粹靠翻呢班。你問我即係話2季，你見到佢哋，我唔知係心理質素啊，定係喺嗰個。即喺個教練團隊管理方面，唔能夠令到隊波啊喺即係最關鍵，因為 playoff 其實就最見到隊波最真正嘅實力嘅，其實係就係提升唔到嗰一層咧。咁就我覺得係一定有啲轉變嘅啦，因為我如果再唔係，我唔知喎。阿 Spidey 佢會唔即佢已經作為一個隊中嘅大佬啊。但係你話喂，佢連衝咗幾季咧都唔掂咧，我唔知即係佢會唔會要求喂，即係佢會走啊、轉隊啊 whatever。呢隊波係實散嘅，咁所以你問我，我覺得今年係最後機會咯。佢呢個陣容嘅最後機會咯，我覺得係。我自己覺得咧，騎士呢個建隊模式，即係佢呢個陣容嘅模式，我覺得因為我自己唔係好睇好佢奪冠嘅原因係因為我覺得佢嗰個好似佢嘅陣容咧，全部嘢都係執埋一邊咁樣噶，即係你諗下2個後衞得分能力都好強，但係防守比較一般，又比較矮小，即係已經係執咗埋一邊啦。然後2個內線，即係一個係Allen 啦，就比較傳統嘅中鋒啦。然後 Moby 就係一個比較即係現代版嘅一個內線啦，即係能內能外，但係就即係我覺得 Moby 最大嘅問題就係佢嗰個自主嗰個能力唔算好強，即係我覺得係佢係應該要再強啲咯。即係我覺得如果騎士要奪冠嘅話，係 Moby 係我覺得起碼要更加有，即係用一個好籠統嘅説法，就係要有企圖心啊。但係如果一個但係其實佢都攞咗，即係如果一個簡單啲咁講，就係佢要有 MVP 級嘅表現咯。即係我覺得至少 at least 你要東岸路，你要俾人感覺係你可以同 Giannis 係可以並肩嗰種感覺，騎士先會有希望咯。即係我覺得已經係即係我係完全我係 respect Donovan Mitchell， 我覺得佢打得好好啊！即係呢2季都打得好好啊 ，pay off 都即係會有啲時候係好 carry，但係個問題係但係其實已經見到就係佢可以 carry 嘅程度，咪就係呢個程度咯。即係隊波已經個盡頭。如果以 Donovan Mitchell 為主軸，就係咁多咯。咁所以就係你係需要你既然你冇咗個大交易嘅時候，你就需要你現有嘅人腳去做一啲 outstanding 嘅表現。咁你睇勻成隊咁係 Moby 嘅咯，冇第二個。你唔會期望 Allen 係有射到3分啊，有內線好勁啊咁樣。即係所以騎士要衝出去就係主要就係睇 Moby。我先覺得。基本上成個騎士太耐啦，我哋要去睇下有冇其他隊啊要。我想問下係啊，喂阿 Jeff 最少講嘢到你話俾我聽，你睇邊隊？係啊，唔係如果係咁咧，我就攞 Detroit 出嚟講嘅，即係本身我準備咗 Bulls 啦，但係真係唔夠時間，咁唔講啦。簡單講咧，就係其實年輕球隊，即係仲應該係仲年輕過頭先講嘅騎士。咁但年輕咗好幾年㗎，其實佢係啦，但係咧，因為其實入邊有一啲人係已經用到啦，即係 Cunningham 唔講啦，即係已經變咗 All Star 啦。其實我唔記得咗嗰個係細佬定大佬啦，就係阿 Thompson。其實
係啦，Asa Thompson 其實佢同佢個孖生兄弟嗰個料咧，我覺得係接近嘅，所以我好期待佢下一季會爆出嚟嘅。咁如果佢加埋 Cunningham， 然後喺呢個 system 入邊咧，其實係都喺東岸咧係有啲作為嘅。但係如果睇呢一個補強咧，其實佢哋亦都係冇乜點做嘢嘅。就係譬如Tim Hardaway Jr. 咧就換咗 Duncan Robinson， 就係咁樣嘅啫。咁係啦，咁係啊，你頭先講嗰個啦，同埋內線咧，其實都係依靠繼續係 Stewart， 即係嗰個好中意打交嗰個咧，即係大家覺得係啦，同埋 Duran， 即係都係咁樣嘅玩法。咁頭先阿 Toby 講嗰個 Caris LeVert 咧，其實係代替Beasley 嘅，因為 Beasley 之前就話佢即係賭假波啊嘛，好似話。咁但係單案就結束咗嘅佢。係啊，有證實咗冇事啊。咁但係我又唔知佢喺去邊度打嘅喎，又見唔到嘅喎。咁但係去騎士啊？去咗騎士。咁所以我想去啫。所以總之就係呢一隊波同舊年個改變就係啲年青球員要改變，要再脫變去下一個。當中我淨係睇到 Thompson 係有機會。咁所以佢因為我哋一路數緊落嚟啊嘛，咁除咗 Bucks 即係我哋未講啦，或者可能76人，我諗今日唔會講噶啦，因為76人舊年太差啦。咁Pistons 可能會攝到啲期上嚟，就係因為 Pacers 啊或者可能 Celtics 冇咁好，咁可能會有機會衝頭4或者前6繼續打 Playoffs 咁樣。我都係同意呢個咯。佢東岸佢哋應該而家咧，我諗可唔可以我算唔算？你用唔用打穩陣腳嚟形容佢啊？你覺得？即係佢哋應該會佢冇得揀啊，應該係話 Pistons 呢個地方、其實係即係佢只能夠靠自己一直以嚟養嘅人，希望佢哋打好啲，咁然後再吸引某啲人嚟，就係咁樣。咁其實騎士都做到噶，騎士咪揾咗 Donovan Mitchell 過嚟咯。咁但係Pistons 做唔到啊嘛，而家即係我諗冇人想去 Detroit 啩，可能冇啊，單天保至尊啊！你而家見到其實即係呢隊波其他嘅真係你話好 Jaden Ivey 其實係咯。但唔知佢大傷先。將 Ivy 傷咗，係啊，唔係啊，上季打完30場，跟住就冇咗噶啦，已經係。咁所以你問，即係只不過就係話咯，係咪嗰個我點解用企穩陣腳？因為嗱呢啲球隊咧，同埋Detroit 都唔係即係第一次，即係其實喂佢唔係無端端會想打翻起嘅，但係咧跟住咧可能2下咧又會沉翻落去啊，因為係啦，首先佢話真係即係佢嗰個人腳，除咗你真係叫自己研發一啲人出嚟，係啦，哇！突然又打即係有啲球員爆發或者點樣嘅，可以幫到隊波手咧。咁你見到成個季下季基本上亦都冇乜點嘅即係補強啦、交易啦，成個咁我相信係咪唔想做啊？咁未必係大問題。即係如果你嗰啲人本身你最值租有幾多個啊？你換到啲咩翻嚟？可能你只係一個金山產換個新騎士產咁樣，咁其實都係咁上下嘢，咁可能就唔喐好過喐。咁但係你問我，所以我就話佢能唔能夠企穩陣腳嗰下嘢咧？咁我就覺得要睇咯，係啊，要睇咯。即係我期望佢入翻 playoff 企穩陣腳咧，呢個已經我覺得係佢哋嘅起碼要最低營運模式咯，佢哋嘅營運目標咯，應該係去呢個係暫時嘅。我見到應該做目標先。我想補充快。你哋覺唔覺得其實活塞個情況有啲似前幾年嘅騎士咯？有啲似㗎，有啲似。因為 JVB 其實用人嘅，就係 base on 一個即係騎士就係 Mitchell， 活塞就係 Cunningham 啦。進攻戰術就係咁單調咯，就係由 Cunningham carry 晒咁多個戰術，咁其他人就
因為 3D 啊，你見佢咁但係又唔同嘅，即係 Callaghan 佢嗰個打法上係嗰類係全能同埋即係會傾向 point guard 多過 Mitchell 咯，我覺得即如果用翻同一個教法嘅話咧，活塞係啱佢教多個騎士咯，我只可以咁講咯。我哋唔打到東決，我都幾乎唔使睇啦，嗰啲係咪先？都細鬼走晒。咁但係 anyway 啦吓，咁季中我哋再睇下。喂嗱，最後就留俾阿 Oliver 你講，係咪想講下呢個公鹿？陳奕迅即係阿 Miles Turner 嚟咗公鹿係好好嘅，即係一個我覺得係聯盟入邊非常之適合夾 Giannis 嘅一個中鋒嚟嘅，即其實簡單啲講就係一個後生啲有活力嘅Lopez 咯。即其實都差唔多類型，只不過佢個噸位冇咁大，但係都係嗰個外圍係啊，外圍輔助三分啊，即都係呢啲好核心，即你要喺 Giannis 身邊打波就係需要有啲咁嘅球員咯。即因為 Giannis 係善於協防啊嘛，佢需要有一個中鋒幫佢有一定嘅速度可以。或者經驗可以幫佢可以 stop 到人哋第一步嘅時候，然後 Giannis 就可以協防去鞏固翻個籃板啊、籃筐啊。咁因為不約而同兩樣都好似嘅，就係兩個即係 Lopez 同埋 Turner 都係籃板好弱噶咯，即係籃板弱嘅中鋒咯，即係唔算係好，唔係嗰啲話哇我場均會搶10個以上嗰啲，唔係，佢哋都係可能。冇記錯都好似7啊、8啊、9呢啲數字左右嘅啫，唔算好強。咁所以佢嘅外圍投射主要係可以 support 到 Giannis 咯。但係公鹿即係揾到咁勁嘅人嚟咧，但係我都覺得我唔係好睇好公鹿今年嘅戰績。我覺得我自己估其實可能43、45左右呢位徘徊。我唔知呢個數字喺東岸可以排第幾，但係如果喺西岸應該可能係 play in 嘅水準咯。即係我唔知東岸呢個成績係咩水準，但係如果用西岸去比較，其實係 play in 嘅球隊嚟嘅。咁即係點解會俾佢嘅評價係咁差咧？我自己就因為我覺得佢嘅後衛好弱咯，即係佢嘅主要後衛好弱咯，即係佢而家嘅後衛應該係有 Cole Anthony、KBJ 有 Cole Anthony、Cole Anthony 交易，跟住有 Kelvin Porter Jr.， 跟住有一個係。續約嘅係 Ryan 咩啊？唔識讀嗰個。Wallace 係啊 Ryan Wallace 即主要後衛係呢3個，應該來季主要後衛3。咁但係其實上季啊，仲有 Gary Trent 嘅，仲有 Gary Trent Jr. 嘅。咁你聽到呢堆後衛頭痛啊，頭痛開胃喎，係啊，即係完全對面好開胃，即係頭痛就係。係啦，但係 KBJ 其實上季打得唔錯嘅，上季即係我覺得係佢終於去到一隊佢啱打嘅球隊咯，即係因為就係後衛咁弱，令到佢可以有好多發揮嘅空間，而佢展現到佢選秀時該有嘅潛力咯，即係佢遲咗好多年嘅，但係佢而家終於可以展示到佢 discipline 有啲係啊，我覺得佢唔差，但係張卡喺度，但係就係即係如果我仲有佢件波衫，我已經俾你水咗我買波衫，我仲喺度啊！佢件波衫，騎士嗰件波衫仲喺度啊！跟住即係我覺得 KPJ 可能係公鹿來季值得嘅希望留意，我想講啊，希望咯，係希望你應該希望佢打得起咯，因為我原本 suppose 係。可以搶到 CP3 嚟嘅時候咧，咁隊波都仲有啲希望，即有個正統嘅 point guard嚟，唔係你係需要信 CP3，係因為你公鹿你係需要一個 point guard去梳理一啲進攻啊！即因為你而家就算去到我講到 KPJ 好有潛力都好，其實佢嚴格嚟講佢唔係一個 point guard 嚟噶嘛，佢唔係一個組織嘅球員嚟噶嘛，咁你個教練已經係臥龍與鳳雛嘅Ham 係嘛，同埋阿火腿哥同埋呢個叫做咩啊？呢個 Doc Rivers 嘅時候，你個球隊係冇人可以
去 organize 晒啲嘢嘅時候，你對呢隊波你會覺得佢會有幾好睇咧？即係所以就係其實隊波依然都係圍繞住 Giannis 去建隊，但係我覺得值得留意係我唔知有幾多人留意到啦，就係其實 Giannis 佢本身呢兩季其實佢嘅中距離係加強咗好多嘅，即係佢嘅中距離係已經係開發咗，係已經係可以去到係你唔 mark 佢嘅話，其實佢係會入嘅，即佢射中距離佢係你唔 mark 佢係會入嘅。咁我覺得已經係一個，即係佢個比例係我冇記錯係，我好似 check 嗰啲資料冇記錯。早2年嘅 Giannis 咧，佢嗰個籃下得分嗰個比率咧係大概差唔多7成啊，7成都喺籃底度攞分嘅。而家已經係去到6成定5成幾㗎啦，即係已經係將其他即係投射係已經係開始漸成為咗佢嘅進攻嘅手段。咁所以嚟緊嗰年其實都係睇佢表現㗎啦。然後就睇下呢班人係可以輔助到。咁想問啦，即係譬如阿 Middleton 就唔見咗啦，已經咁因為呢啲係球迷比較認識噶嘛，即係咁Dame 咪直頭受傷添啦，即係 wave 佢係 wave 咗佢噶嘛。其實我就想問下呢個 wave 咧，對於你即係公鹿嘅球迷或者大家，你覺得呢個動作係咪即係對個球隊前無古人啊？我只能夠講係。我只可以講就係如果你逆視呢隊波係你長期會追看球隊嘅時候，你唔會開心咯。即係 Turner 嚟，梗係開心啦。但個問題係你每年你都孭住負債2500萬係 dead money 嘅時候，你唔會開心咯。2500萬咩概念？就係一個聯盟一個正選一個正常正選級數嘅球員就2000，即係講呢個公牛嘅話，就係一個 Josh Giddey 咯。你就每年你就冇一個 Josh Giddey 喺度咯。即係你係完全，我係完全唔會開心嘅。即係如果你試呢隊波，你係想睇呢隊波嘅，你係知道呢隊波一定冇運行嘅呢隊波。呢2500萬好似係佢唔計落個 cap 度㗎係嘛？計㗎，分期付款啊。dead money 啊，分期付款。我唔記得咗。如果我計落個 cap 度，我就話佢呢一下咧，即係你見到個球隊咁都肯做咧，佢嗰個即係其實狠心嘅程度都真係好大。唔係㗎，佢有個解釋㗎，佢哋有個解釋嘅，即係佢哋個解釋就係話，我要喺 Giannis 仲喺度仲當打嘅時間，我唔可以俾呢樣嘢去拖累，即係講緊唔可以拖累係下一年我唔可以拖累。所以我 wave 咗佢，我就即刻簽咗 Turner 咁樣去做法。因為其實佢即係呢隊波花咗咁耐，都即係好努力做一啲嘢，係留住阿字母哥啦。我覺得要我真係做晒嘢㗎啦嚇咁樣。係啦。咁同埋的而且我未睇到阿字母哥佢嗰個 contract， 因為其實佢字母哥都30歲㗎啦。今年嗱。即係，但係你見到佢哋火好啊！即係佢打個歐洲賽銅牌，佢哇大佬佢都搏晒出盡晒奶力贏咗，大佬佢開心過贏冠軍咁樣嘅。咁係㗎，即係你話佢呢個球員，其實我都成日都話係呢啲咁嘅真係啲膠嘅友仔啊！即係仲嗱頭先你留言，譬如你開個 post 留完言啦，講咗咁多字母哥啦，福哥嘅説話都係咪又係攝腳咁樣嗰啲咧？咁都係留嗰啲言嘅啦，咁嗰啲人唔好理佢啦。但係只不過我從來由 day one 到而家，我都好即係我覺得好中意呢 type 球員嘅。但係你即係行條路出嚟都勁啦，大佬由一個廢嘅，跟住 MIP 啊，去到 MVP， 仲要攞埋個冠軍，你仲想點啊？不過即係攞唔攞到，即係佢都好，佢答記者好叻啊。佢話喂，咁唔代表隊波冇努力過，佢哋成隊你見佢都好努力，不過只不過真係做唔出。即係再衝多一次冠軍咁解啫。咁而阿字母哥佢呢副咁嘅計，你真係答到啱嘅嘢落去。你話喂攞多個冠軍係咪好唔應該？我覺得哇大佬，其實你呢個奇人嚟啊，字母哥，你試下搭去第二隊啊。你有個字母哥喺度，我都唔知點算咧。求其搭啲好啲嘢俾佢。咁因為嗰陣時，我記得成日 Golden State 都成日想話要阿字母哥嚟開位啊，真係你黐黐地嘅成日都係。意淫咗好多年嘅，你知啊，走埋喺哇，仲使打啊，大佬！咁只不過你問我個即係佢做呢個動作係非常之大決心要留住阿字母哥，亦都要即係的而且確佢又要揾啲
即係 sidekick 俾佢去點樣配合去即係令隊波打好。但係你話咁樣啦，嗰啲唔係即係純粹今年主力，你話我真係有個Miles Turner 啊，咁足唔足夠咧？咁學你話齋，其實隊波由頭到尾缺少咗嗰個，其實都係一個好好即係你頭先 up CP3，我明你想要啊，但係就絕對唔係 CP3 啦。首先就即係我成日都話 CP3 到今時今日仲可以喺度打波，真係真係好離奇嘅件事。咁但係 anyway 係啊，你又要一個可能早5、6、7年嘅 CP3 咧，咁就一流啦。係啊，即係你可以策劃同埋佢有一定嘅得分能力，其實係人都想要嘅嗰個 point guard。只不過而家你都喺邊度揾？我希望佢 keep 到頭5咯，係頭4我都有啲問啊，我覺得頭4。即係你頭先講過，你講嗰個勝率咧係差唔多嘅。你問我覺得好少少嘅，但係咧我估係去到中游呢位置啦，喺東岸我覺得中游。你真係太樂觀。我估第六個都係飛，但係亦都有變數嘅。你流馬約啊，同埋呢個波士都係一個 question mark。冇交易嘅情況下，係啦，咁我覺得係，但係你就算係啊，但係 no matter what 咯，就算俾你去到頭4又如何啊？我想講 ESPN 係將 Giannis 係擺咗喺下年嘅MVP 大獎啫，咁去對決。佢有邊年唔擺㗎？大佬話有 Giannis 呢啲，你攞個數據出嚟，即係其實最尾佢得唔得到個 MVP，其實就係睇佢哋波嘅成績咯。其實上年 Giannis 場均係30分，其實就係睇隊波嘅成績咯。即係佢可以打到嘭嘭聲，打到爆晒，但係隊波嘅成績就係去唔到，即係佢哋目標咯，或者大家球迷嗰個目標嗰度咯。我覺得呢個先係最大問題，就係咁咯。嗱，今日其實第一集啦，其實就應該咁上下，我哋已經 overrun 咗㗎。我哋希望每集咧，即係喺1個鐘頭以內咧，最好45分鐘左右啦。咁我睇下可唔可以盡量即係做到呢樣嘢啦。但係每次如果以前有聽過我哋節目嘅咧，其實咧都係收唔到口嘅，所有都係啦。一開波，尤其是有我講冇人講嘅時候咧，仲死火咁樣啦。咁但係我哋係啦。咁但係 anyway，第一集啦嚇，新球季嘅第一集啦。咁希望咧就大家支持下啦，同埋咧就亦都我哋未公佈得定要公佈得有關呢個可以 cut 嘅。我哋可以有關 Now Sport 嗰啲講唔講得㗎？可以講啊，我哋應該講㗎啦，係啊。我諗直接講啦，即係Slam Talk 咧，其實同即係我哋呢一集嘅節目出街嗰陣時咧，其實我哋係已經同Now Sports 嘅 NBA 合作，即係我哋會去有一啲遊戲同大家玩啦。咁又或者可能其實譬如今日我哋冇講呢個其他嘅東岸球隊，歡迎大家去投稿喺個 Slam Talk 嘅 group 嗰度。咁所有嘅嘢其實我哋今年會慢慢講噶啦，即係慢慢公佈俾大家知。總之就我覺得即係我自己就好耐未試過，即係咁想講呢一句就係其實睇波梗係睇有廣東話評述嘅 NBA 係最過癮嘅，不嬲都係。咁所以大家可以多多留意我哋之後嘅節目同埋 Now Sports 嘅公佈咁樣。咁今集嘅時間差唔多啦，因為咧再長咧會剪死嘅，其實係會 edit 死嘅，係啦，或者部電腦又 upload 唔到噶啦咁樣。好，今日嘅時間咧到呢度為止，係啦，到呢度為止先。咁希望下個禮拜係啦，我哋再喺呢度同大家講西岸。OK，係啦，係 OK，係咁，再見，拜拜。